就喺呢一個金鐘統一中心地下嘅嗰間麥當勞，佢曾經蓄意咁賣一個經過自己特製並且係有怪異味道嘅火腿扒包早餐俾我。而當時我買咗之後進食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奇怪，點解嗰個味道會同平時嗰個火腿扒包係唔同，同埋有一啲好怪異嘅味道。咁跟住我就去問翻佢哋，然之後佢哋嘅甚至經理亦都出嚟係同我講話佢哋嘅火腿扒包冇問題。咁其實喺嗰段時間，我亦都係間唔中或者都幾多時下，我都會幫襯佢哋買呢一啲嘅特價早餐。而我嗰日亦都已經唔係第一次係食佢哋嘅火腿扒包早餐。跟住呢一個經理，佢話你擔心嘅就冇問題，我換個第二個俾你。點知換咗第二個，我再食落去之後，我發覺佢同我第一個食嗰個係完全一樣。嗰塊火腿扒食真啲，原來係冇咩味道㗎，而相反地反而感覺到其他一啲嘅怪嘅味道。而之後過咗2日，我又再次去幫襯佢哋買呢一個嘅火腿扒包早餐。而嗰日我食嗰個嘅火腿扒包，同我之前發覺有問題嘅火腿扒包嗰個味道亦都差唔多。咁跟住我就再同佢講，話個火腿扒包的確好似係有問題。無論嗰塊火腿係變得好似冇咩味之外，而相反地亦都好似係食到一啲另外嘅怪異嘅味道。而嗰個經理佢就話，我哋嘅火腿扒包的確係冇問題。佢話如果你係擔心嘅話，或者你唔好再食呢一個嘅火腿扒包早餐，你可以轉過其他。而除此之外，呢一間麥當勞喺嗰段時間，佢亦都喺同時地賣過一啲完全唔熱嘅熱咖啡俾我。而嗰杯熱咖啡係只有餘暖，而嗰個味道亦都好似一啲隔咗夜有苦澀味道嘅咖啡味咁樣。咁跟住我就拎返去俾佢，我話杯咖啡應該有問題，我話又唔熱又苦。咁跟住佢哋嘅同事就好唔高興咁拎咗杯咖啡，就幫我換嘅第二杯。又換咗第二杯之後，係同第一杯係完全一樣嘅，一樣係唔熱，一樣係好似隔咗夜嘅咖啡嗰種苦澀味道嘅咖啡咁樣。而跟住嗰日之後，我每次去親呢一間麥當勞嗰度買咖啡嘅時候，佢哋一樣俾返同差唔多係只有暖同埋有苦澀味道嘅咖啡俾我。咁然之後我就問佢，我話你呢杯唔係你哋麥當勞賣嘅咖啡。咁跟住佢就話，我哋嘅咖啡係咁噶，係唔熱噶。而喺嗰陣時候，我就開始知道嗰個火腿扒包嘅火腿扒其實係經過佢哋故意專登將嗰個火腿扒係令到佢冇味。但係到底佢哋用啲乜嘢，係點用啲咩方法而令到佢冇味，而並且而產生到令人哋食落去有種怪異味道嘅，我亦都唔知道。而佢整個嘅製作過程係點樣，我亦都唔知。而呢間麥當勞，佢大部分嘅職員都係好年輕，但係即使係咁樣都好，我相信麥當勞佢係應該有佢哋自己足夠嘅員工訓練。但係當時經過自己特製，然之後再蓄意賣俾我，同我講話佢哋嘅火腿扒包冇事嘅，呢個係經理級嘅職員。而佢哋另外嗰位同事亦都好隨便咁就咁同我講，話我哋麥當勞嘅咖啡係唔熱嘅。而我聽到佢咁樣講之後，然之後我亦都冇再幫襯呢一間麥當勞。
去買一啲嘅早餐，因為我相信以一間咁出名嘅國際性連鎖快餐店嘅職員係絕對唔會咁輕易講一句咁嘅說話，因為佢講嘅說話就係代表佢哋公司。並且我亦都好懷疑，到底嗰個經過佢哋自己特製嘅火腿扒包同埋嗰杯熱咖啡，佢哋嘅製作過程係點樣啊？